係咪先啦？壓鳩晒。喺街邊你見到嗰啲即係蠟燭啊、豆腐啊、芽菜啊咁啫，全部一個系列嘅借到未啊嚇？咁啊，導演你啊好開心啦，部戲收咁多錢啊！係啊，冇錯，我哋部戲咧就過咗2個禮拜成功係票房過咗2000萬，多謝你。多謝你。所以係有嘢送翻俾大家。冇錯。必須要啦！首先你唔使咁唔開心嘅，安排埋你今晚飯後節目㗎啦。陣間出門口嗰度照樣可以攞到爆炸糖。一人一包好唔好啊？一人一包，人人都可以包爆。另外，我要多件衫。啊！我要多衫啊紙啊，衫啊濕碎啊！我哋30歲喎，俾堅抽，仲勁抽，多過1萬蚊，價值1萬蚊嘅禮品啊嚇！講唔講先？一個人攞到，一個人攞到。喂，但係你睇到有啲人咧開始有啲猶豫眼神啊，有冇搞撚錯啊？買70蚊飛送1萬蚊，喂，你係老闆。同埋呢度同撚咗成嗰啲廟街嗰啲厄運嗰啲係。好嚴重，好嚴重，買親送啊！3隻杯吸撚住粒星，轉下原來3隻杯都冇星嘅。跟住話佢攞6000蚊出嚟啊！係講笑啊！頭先海運500幾人中一個，都咁撚少人都唔中係咪先啦？係啊，嗱，所以咧好啊，我哋而家咧提出一個就係搶答題，如果邊個識答呢條問題咧，就舉手，答啱咗就送一個獎品俾佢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使及住舉嘅，小姐。係啦，冇錯。如果答錯咗或者答錯咗打身，係打身啊，好恐怖㗎，係啊！打你一身啊！哇！打我一身就正啦！你係貪得無厭70蚊，又睇女仔又打平。係啊！我而家即刻過嚟幫你打飛機咁樣。好撚恐怖啊！真係嚇。嗱，搶答題啊嚇！好，問題嚟啦。導演出問題。問乜撚咧？你要俾咩拍戲？你問乜撚都得啦。杜汶澤喺呢部戲裏面，咁佢係做一個監製啦。咁佢而家喺部戲裏面就監製咗官人我又要啦。咁咧，官人我又要之前，佢上一部戲叫咩名？官人我要。唔係，官人我又要之前，佢嘅監製。咩啊？哇！仲撚晒啊！多謝你。兩公婆啊，有嘢玩啊呢個。男女朋友係咪啊？正到未？定兩公婆啊？男女朋友啊？跟住頭喂，咁啊真係正撚到未呢個？送樣嘢俾你，你估都估唔到，買幾廿蚊飛上嚟睇戲，梗係唔係啦？都話喂，震蛋寫皮嘢，震到你暈低，打針機震落嚟。哦，原來係有咗新嘅胎教喎，係咪？嗱，未夠18歲帶佢嚟睇嘅。呢啲真係課下第一句識講嘅就係粗口啦。係咪先啦？跟住就哇！屌你老味！好，嗱，多謝你支持香港電影，送俾你雙人來回廣西機票連酒店。多謝。喂，你好彩啊！頭先喺海運有條友仔喺廣州落西嘅，佢要再續嗰個通行證，然後搭翻車落嚟香港，再搭飛機上去廣西，然後再翻嚟香港，再搭翻車。即係咁樣去廣西，佢哋都把戲啊！但你屌女仔嗰啲嘢係唔包㗎，嗰啲你自己自由活動啊。咁你同埋最好你咪唔好帶女朋友上去啦。咁阿嫂你翻嚟見佢成日都好耐冇掂，你知道咩事啦？嗱呢啲嘢試咗試唔翻轉頭啊！咁除咗呢個禮品之外，我哋今日仲特別係準備咗一個 MV 送俾大家。我哋為咗慶祝過咗2000萬，11同埋杜汶澤佢兩個唱咗我哋嘅主題低俗喜劇嘅主題曲，叫做《那些年我們幸福起航》。希望大家會中意，同埋推薦低俗喜劇俾你身邊嘅朋友。